哈哈，準備呢個係我阿妹，我阿妹而家企喺度唔喐，而家準備衝過去，我已經黃金啦把刀，我想俾你睇下黃金嘅刀係點樣，黃金嘅刀啊，黃金刀 ，Let's go， Let's go away， 還想射咗，好啦，我行過嚟呢個係我妹嘅視，呢個係我阿妹嘅視覺啦，呢個係我阿妹嘅視覺，係紅色拳頭嘅，我阿妹視覺係紅色拳頭，我嘅視覺嚟緊，準備開咧，呢個就係我啦，我係金色刀噶，有金色嘅皮膚噶，係包裝嚟嘅，我到時會買蝴蝶刀。到時我會買蝴蝶刀噶。Let's go， 喺度睇住啊，呢度讀一個咯，拽，Nice，搞掂。